陀夫，明宗召集，你殺死方長風，佢哋已經懷疑你係兇手噶啦。皇上，唔通少林子弟就唔會行兇噶啦？豈有此理！你分明侮辱我哋少林寺。兇手就喺少林寺，佢哋要我哋過三關，只肯俾我哋認人。本寺嘅武學，天下皆知，歷年來都冇人能夠闖得過我哋三關嘅。為咗查明真相，難都要闖。阿彌陀佛。